大家好，我係海樂，歡迎嚟到海樂知識之旅。喺呢度，我會分享好多自己讀過嘅好書好文，陪伴大家一齊擴眼界、長智慧。希望大家每一次嘅知識之旅都能夠滿載而歸嘅。今日要介紹一本書個名好得意喎，叫做《象與騎象人》。象就一隻大笨象啦，騎象人就騎喺大笨象背脊上面嘅人啦。呢本書嘅作者叫做強納森海德，佢係美國知名嘅心理學家嚟嘅。呢一本書整合咗古老嘅智慧同埋現代嘅科學啦，將古代嘅哲學、宗教、倫理學、人類學等等嘅知識放喺現代嘅科學同埋心理學研究嘅天平上邊，檢驗出有邊一啲係真理啦，有邊一啲係謬誤。呢本書想幫助讀者幫助讀者點樣將住喺自己心裏面嘅大笨象啦，同埋嗰個騎象人呢兩者之間能夠達至平衡同埋合作啦，咁以至騎象人能夠騎住呢隻大笨象就走向幸福嘅。咁簡單嚟講，呢一本就係想幫助讀者達至幸福嘅一本書啦。好啦，咁但係點解叫做象與騎象人呢？作者喺書嘅開頭就講述咗自己嘅經歷喎。有一次佢同10幾個朋友去一個地方騎馬一齊。咁但係馬經過一個地方哇！原來隔離就係懸崖嚟喎，行經個地方。咁作者就見到好驚啊，因為個懸崖離開自己係可能真係得嗰2米到嘅咋，即係好近嘅。行歪只要隻馬行歪一步就跌，即係大家都會跌落懸崖，即係連人帶馬都會跌落去咯。咁作者好驚啦。咁當時佢係諗係咪要指揮隻馬即刻要擰轉頭去第二度，即係唔好行得咁近懸崖呢？但係同一時間，因為10幾個朋友一齊騎緊馬啊嘛，咁其實即係佢另外一邊亦都有第二啲馬喺度行緊喎。咁佢就諗下，哇！我點樣指揮隻馬好呢？好啦，但係當佢都未諗掂嘅時候嗰隻馬原來自己就偏向咗少少方向行喎，即係離開咗嗰個懸崖喎。咁作者就諗，哇！原來我嘅擔心都好多餘嘅。其實隻馬自己都唔想死噶嘛，係啦。咁所以就即係佢以呢個經歷作為呢本書嘅開始啦。咁好啦，但係點解個名叫做象與騎象人而唔係叫馬與騎馬人呢？咁作者其實佢係引用咗東方嘅一個古老智慧喎。原來佛陀釋迦牟尼有提及我哋自己心裏面嘅內在其實就係好似一隻桀驁不馴嘅大象咁樣啊。咁所以作者就引用咗佛陀嘅説話啦。咁就就用咗呢一個嘅説話就幫呢本書就改咗名啦，叫《象與騎象人》啦。好啦，象與騎象人其實講緊乜嘢呢？其實就係講緊我哋自己內在嘅一啲嘅衝突喎。係啦，咁頭先都講啦，呢本書係想幫助我哋幸福啦。咁既然呢本書係想幫助我哋幸福嘅時候，咁首先我哋要界定究竟乜嘢係幸福呢？界定幸福好多時都好難嘅，因為每一個人對於幸福其實佢哋嘅定義都唔同啦，或者每一個人佢哋其實
佢哋所重視嘅嘢都唔同啦。有啲人啊覺得有錢係有幸福啦，有啲人可能覺得家庭生活和樂咧先叫有幸福啦。咁究竟乜嘢係幸福呢？要解答呢一個千古難題呢，或者我哋嘗試下從相反方向去諗呢，或者會比較容易揾到答案嘅。好啦，咁呢，我哋不如想像一下啦。咁以下我讀一段描述俾大家聽啦，睇下大家會唔會覺得咁樣樣係幸福嘅。好啦，開始啦。我哋呢就居住嘅地方呢係充滿噪音嘅。咁咧，我哋返工放工咧，嗰個交通時間好多時咧，單程都要接近2小時嘅。生活中咧，好多時咧都充滿咗負面啦，或者令到我哋好煩嘅事情啦。同家人之間嘅關係好疏離啦，同事之間有你虞我詐啦。咁咧，我哋自己咧又覺得咧，我哋自我形象好低落喎，覺得自己一啲價值都冇啦，覺得人生又毫無意義喎。好啦，呢段描述完咗啦，咁大家覺唔覺得上述嘅描述係幸福嘅狀態呢？我相信呢，以上嘅描述唔好話所有嘢中晒啊，只要中1、2句啊，任何嘅1、2句呢，咁咧都冇人會覺得咧咁樣係幸福嘅喎。好啦，咁即係如果將上述嘅描述，我哋又將佢相反啦，即係反翻轉啦。我哋嘅生活環境好舒適啦，生活步調又輕鬆啦，充滿令自己感受到正面嘅事情啦。人際關係和樂，彼此互相支持啦，能夠以愛互相連結，自己亦都好有價值感同埋意義感。咁咧我相信呢一個狀態咧就毫無疑問真係幸福啦。好啦，人人都希望自己活得幸福啦，但係咧又唔一定能夠做得到嘅喎。咁究竟乜嘢係令我哋難以走向幸福呢？要揾到幸福之道，了解我哋嘅心理運作呢，其實係第一要務嚟嘅。我哋成日以為呢，我哋呢一個人呢，成個人嘅心理呢，其實係好統一啦，好整合啦，亦都係好理性嘅一套機制嚟嘅。但係作者話俾我哋聽啦，即係佢以佢好豐富嘅心理學知識話俾我哋聽啦。我哋嘅內在呢，其實係由意見相左啦，有好相衝突嘅力量組成嘅喎。作者將人嘅心理比喻為由一頭桀驁不馴嘅大象啦，同埋由一個理性嘅騎象人組合而成嘅。騎象人成日試圖咧透過理性指揮大象向住自己想行嘅方向去行喎，但係好多時咧大象嘅原始慾望咧係唔聽騎象人之笛嘅喎，好多時原始慾望嘅力量咧亦都會勝過騎象人嘅理性嘅喎。於是咧，大象好多時就會照住自己嘅喜好去走啦，騎象人亦都毫無辦法嘅。好啦，講到呢度咧，我諗大家都會開始理解啦。點解咧？好多時我哋明知道嗰啲高糖分、高脂肪食物咧，係好唔健康啦，食得多係對我哋即係對我哋嘅健康嘅影響好壞啦。但係我哋好多時咧都會好失控咁樣去食㗎喎。另外一個情況就係明知道咧就嚟要交功課喎，但係咧仍然都係咧掛住去打機啦，拖延唔做功課啦。咁呢啲咧都係騎象人咧，反而俾大象牽住鼻子走啦，冇辦法駕馭大象嘅情況嚟嘅。大象同埋騎象人經常都意見相左啦，
以致到大象又經常基於慾望、直覺去行動，即係基於慾望同埋直覺去行動啦。咁我哋衝突不斷嘅心理機制就會造成唔少嘅幸福障礙啦。作者列出以下嘅障礙呢，可能我哋平日呢都會忽略嘅。第一個障礙就係基於直覺呢去制定自己嘅喜歡量表喎。咁咧，我哋對於事情或者對於人嘅喜歡程度咧，好多時都會基於非理性嘅情況咧，去有一個喜歡量表嘅。而呢一個量表咧，好多時咧，同我哋面對緊嘅人同埋事咧，未必有直接嘅關係嘅喎。作者咧就引用咗一個心理學研究啦，呢一個研究咧將一啲開心嘅事情啦，同埋一啲負面嘅字眼擺埋一齊喎，去測試人嘅反應喎。受試者咧對事件嘅喜歡程度咧，原來好多時咧都會因為呢啲負面嘅字眼，即係因為呢啲毫無關係嘅負面字眼咧，而對於一啲開心嘅事情嘅喜歡程度咧，反而下降咗喎。而呢一啲嘅影響咧，嗰啲受試者咧自己都未必會察覺得到嘅喎。咁即係話咧，好多時我哋對於人啦，或者對於啲事咧嘅感受咧，又未必同嗰樣嘢有關，或者同嗰個人有關啦。好多時都好莫名其妙嘅。好啦，第二個障礙就係我哋咧，我哋心裏面嗰隻大笨象咧，好多時都會傾向於咧留意一啲負面事物嘅喎。咁例如咧，都有啲研究做過啊。人咧，如果跌咗20蚊，產生嘅唔開心咧，原來係比執到100蚊嘅時候產生嘅開心咧嘅程度咧會更加高嘅。即係話你跌咗20蚊咧，嗰種嘅即係會跌咗100蚊嘅唔係執到100蚊咧，都唔夠跌咗20蚊咧對你嘅情緒影響咧咁強烈嘅喎。咁嗱，另外一個現象就係咧，啲網紅咧好多時咧做可能佢哋做咗一集嘅節目啦，或者寫咗一篇文章啦，佢哋得到100個正面留言啦。好啦，咁啊應該好開心啦，係咪？咁但係咧，原來咧100個留言咧都唔夠1個負面留言咧對佢嗰個嘅情緒影響咧咁大喎。即係話咧，得到1個負面留言嘅唔開心咧，會冚過晒咧收到100個正面留言嗰種嘅開心程度嘅。好啦，咁點解人會咁樣傾向於負面咧？原來呢個咧係我哋嘅演化嘅結果嚟嘅。咁你可以想像下啦，一個原始人咧，如果佢活喺森林入邊咧，美麗嘅鮮花對佢重要啊，定係兇猛嘅獅子對佢重要咧？嗱，好明顯咧，兇猛嘅獅子咧對佢嘅生存係更加重要嘅。佢係應該咧多啲嘅注意力咧去注意兇猛嘅獅子多啲嘅，因為咧只要一唔留意嘅話咧，咁就連命都冇埋嘅咯喎。咁所以咧，到而家咧，其實我哋都係繼承咗呢一個嘅負面嘅心理傾向嘅，即係會比較留意負面事物嘅。即係雖然而家我哋唔係活喺森林啦，我哋嘅生命唔係成日都受到威脅啦，但係呢樣嘢咧，因為千百年嚟係啦，即係因為好多萬年、幾十萬年嘅即係一路嘅演化啦。咁我哋而家我哋作為一個即係其中一個人咧，我哋係冇辦法去即係改變到呢一個傾向嘅。好啦，第三個障礙咧就係偏見同埋有色眼鏡喎。作者引用多項研究表明咧，當我哋面臨威脅嘅時候咧，好容易會傾向於以偏見看待他人嘅。例如咧，好容易會認為某啲嘅種族或者某啲嘅宗教人士咧就會對我哋咧施行恐怖襲擊㗎啦。
咁咧，除此以外咧，我哋嘅心理機制咧，亦都會傾向於美化自己喎。於是咧，我哋好容易會睇見人哋嘅缺點啦，但係咧就睇唔到自己嘅缺點喎。咁書中引用咗一項研究啦，調查夫妻兩人咧去評估自己嘅家務貢獻喎。咁呢項研究咧要求夫妻兩個咧去話俾研究人員聽自己嘅做家務嘅比例究竟係幾多個 percent 啦？即係所有嘅家務係100%，咁佢哋做嘅家務又佔幾多個 percent 咧？但係咧研究結果就好得意啦，夫婦兩個加埋咧，哇，超過100% 喎！咁咧嗱，點解會咁咧？好容易理解啦。如果老公同老婆咧都話自己咧都係做嘅家務咧係佔60% 嘅，咁加起嚟咧，哇，咁咪120% 啦，係咪？咁呢個研究咧表明咧，原來好多人咧都會高估自己嘅貢獻嘅喎。咁可以想像啦，當我哋好多時咧去誇大自己嘅貢獻啦，又低估咗別人嘅貢獻嘅時候，咁我哋嘅人際關係又會唔會好呢？咁可以想像啦，如果兩夫婦都覺得自己係貢獻多啲嘅話，咁即係好容易貶低對方啦。咁所以咧，或者又覺得自己委屈咗啦。咁所以咧，關係咧亦都未必會即係好容易會唔好嘅喎。咁既然咧走向幸福嘅道路有咁多嘅障礙，咁我哋應該點樣去走向幸福呢？我哋會唔會冇辦法令到自己變得幸福呢？作者指出咧，幸福之道在於中庸之道喎。大笨象同埋騎象人之間咧，其實並唔係敵對關係嚟嘅。如果騎象人能夠了解大象嘅特性啦，以順應大象特性嘅方式去馴服呢一隻嘅大象嘅話咧，咁就能夠引導大象帶住自己走向幸福啦。咁作者喺書裏面咧提出以下幾點我哋能夠行得通嘅行動建議喎。第一個建議咧就係叫我哋咧養成冥想嘅習慣喎。冥想咧能夠俾自己咧有靜落嚟嘅時間同埋空間啦，令到大象能夠靜落嚟，唔好衝動行事啦，令到騎象人有機會理解大象嘅感受啦。練習冥想一段時間之後咧，人咧喺無意識之下衝動行事嘅情況咧就會減少啦。好啦，第二個建議就係認知療法啦喎。咁認知療法其實係一種技巧嚟嘅，呢一種嘅技巧用喺個人嘅層面時候點樣用呢？就係當我哋有負面思想或者負面感受走出嚟嘅時候呢，咁咧就可以問下自己。咁樣嘅情況其實係咪合乎現實㗎？呢一種嘅事情係咪真係有我哋想象中咁壞㗎？好啦，認知療法技巧用喺人際關係上又點用呢？就係當我哋睇見別人嘅缺點嘅時候呢，對別人產生負面思想嘅時候呢，亦都能夠透過認知療法嘅技巧啦。叫自己停一停，諗一諗，搞清楚自己係咪只看見別人眼中嘅刺，睇唔到自己眼中嘅木頭呢？咁認知療法令到騎象人呢有機會行使理性啦，令到大象放慢腳步，避免向住錯嘅方向去行喎。第三個建議咧，就係嘗試多一個維度去睇事物喎，即係唔好淨係咧以平面嘅維度去睇事物啦，平面以外加多一個垂直嘅維度喎。咁乜嘢叫平面維度？乜嘢叫做垂直維度咧？好啦，
作者書裏面咧用醫院清潔工呢一份嘅工作作為例子啦。咁如果醫院清潔工即係嗰位清潔工人，佢淨係以平面嘅角度去看待佢嘅工作嘅時候，佢會諗其實我喺醫院做清潔，只係一份咧幫我換取收入嘅一份差事嚟嘅啫。咁我嘅工作咪就係做清潔咯，係啦。咁但係咧，當以垂直嘅維度去，即係喺平面維度以外再加多一個垂直嘅維度嘅時候咧，呢位嘅清潔工人咧就會為佢嘅工作咧就賦予意義啦。佢會話咧我咧其實係幫助緊病人康復嘅喎，我咧係醫護團隊嘅其中一份子嚟㗎。好啦，當呢一位清潔工佢為佢嘅工作賦予意義嘅時候咧，佢咧確實真係能夠幫助到病人康復嘅喎，因為咧佢哋咧能夠咧佢哋平日對病人咧亦都會和藹多啲啦，亦都會更加願意配合醫護人員去工作啦。咁咧亦都咧譬如可能有啲重病人咧，佢哋將佢嘅病房執得乾淨啲，令到個病人心情好啲，咁又可能亦都會容易啲康復喎。好啦，一個清潔工人咧，如果佢願意為佢嘅工作賦予意義咧，佢嘅工作表現佢嘅工作效能原來可以爭咁遠嘅時候，咁我哋又舉一反三啦。咁我哋如果能夠看待生活乃至整個人生，我哋都能夠以多一個垂直嘅維度啦，為佢哋咧賦予意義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嘅幸福感咧就會不知不覺咁樣增加㗎啦。大笨象同埋騎象人咧，雖然好多時互相衝突啦，但係兩者咧其實都係想我哋好嘅喎。大象嘅原始慾望咧，能夠保障我哋嘅生存同埋繁衍啦，而騎象人希望我哋嘅人生能夠咧更加綻放喎。所以其實兩者嘅出發點咧都係想我哋好嘅。咁既然兩者出發點都係想我哋好嘅時候咧，我哋咧就千祈唔好妖魔化其中一方啦。即係例如覺得咧大象咧就一定係衰嘅咁樣，咁咧而係要遵循中庸之道啦，令到兩者能夠互相幫助、互相支持。好啦，對於我哋內在尚且係咁樣啦，咁喺人際關係上邊又何嘗唔係咁樣呢？係咪？即係大家其實都係人際關係嗰度一樣係要做到係互相配合啦，大家互相支持、互相合作，咁樣咧先能夠達至幸福嘅。好啦，最後祝願每一個有緣聽到呢一本書嘅人啦，你哋嘅內在嘅騎象人同埋大象咧，都能夠和平共處啦，一齊咧走向幸福嘅。好啦，我呢個頻道咧會透過我自己嘅讀過嘅好書好文分享咧，就陪伴大家一齊去尋找智慧啦，擴闊眼界嘅。如果大家喜歡呢個頻道嘅節目咧，就歡迎訂閱啦喎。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